Hello，大家晚上好啊！嗱，咁咧就呢邊咧呢個就煲緊呢個糖濕湯啊！今日整藥膳之外咧，咁其實咧我成日都講均衡營養最緊要係咪？咁所以咧一定有菜嘅。但係咧我哋煲緊湯嘅時候咧，就唔係乜都唔做嘅。我哋家廚要左穿右插啊，利用晒所有時間空間去做我哋想做嘅嘢啊！所以喺廚房咧係一個好好嘅時間管理嘅訓練。嗱，今日咧我就想呢一段影片咧，就係想咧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一個呢個係萵筍炒石斑塊啊，斑片啊。嗱，咁咧我就真係呢個係呢個係等等啊。嗱，即係家廚就係咁噶啦，擺到呢嘢周圍都係，因為幾個餸嘅。嗱，呢個咧今日超級市場之日啦，喺超級市場買嘅。大家睇下，咁有5片啊，呢個啲肉咧肯定好嫩嘅。哇，呢度唔係啩？呢啲好容易散嘅喎。你切片點樣切啊？突然間大家睇下我點樣切，可以令到佢咧既有口感，又唔會容易散嘅。嗱，而家咧就快速急凍當中。咁今日點解叫做超級市場之日咧？因為仲有另外一個餸嘅蝦仁炒蛋超級市場版喺超級市場買嘅。呢個大概係200幾克半磅嘅蝦仁啊。OK， 嗱，咁我而家咧就先處理咗呢個萵筍先。咁呢啲嘢擺埋佢啦。好。嗱，咁有啲整蝦仁炒蛋嘅材料啦。好，嗱，咁咧等啊，地下都擺滿嘢啊。好，嗱，咁啊，我哋就唔要個尾啦。咁有人咧就中意咧，就連萵筍嗰啲菜葉都攞埋嘅，咁就話咧即係營養高唔好嘥咁話喎。嗱，咁咧我就唔反對嘅，但係站喺廚師嘅立場咧，其實咧就好多時候我哋為咗要令到嗰個菜式咧盡善盡美，你睇下我切咗幾多嘢出嚟好多人好心痛㗎，但係為咗好食，為咗美觀，真係冇辦法嗱，咁呢個餸咧亦都非常之簡單嘅。嗱，我就用口述啦，講一講。咁佢佐料有咩咧？就薑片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蒜蓉啦，冇噶啦，係咁多噶啦。純粹咧就好純粹地去炒一個餸出嚟嘅。咁其實咧嗱，即係講真，呢啲萵筍咧其實係油麥菜嘅親戚嚟嘅，所以嗰啲葉係食得㗎。不過站喺即係設計菜式嘅角度，即係美觀嘅角度嚟講，咁當然係冇咁美觀啦。咁如果大家係想係咩嘅話咧，即係想物盡其用嘅話咧，咁可以食埋嘅，冇問題啊！我又唔反對啊！哇，你睇下，又熱到個液晶體好勁啊！所以呢個盡量擺開啲。等等先。我移一移個煲啊，嗰啲熱力走晒一邊啊。好，嗱，液晶體唔使驚啊，我初初都以為會燒壞嘅，等佢降翻溫又冇事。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做乜嘢咧？嗱，我先頭搣晒嗰啲葉啦，咁我做乜嘢咧？就要刨皮啊。咁我盡量咧就因為我想大家睇到個時間啊，所以咧我就費事擺開個鐘啦。嗱，咁咧萵筍咧刨皮咧就唔好同佢慳啊！有咁深就刮佢咁深。嗱，大家睇唔睇到有啲白色嘅？要見樹全部都係綠色嘅，咁就啱啦。淺綠都唔得啊！淺綠嗰啲係根嚟㗎，白色嗰啲就更加唔使講啦。所以咧，點解大家見到哇呢度你買2咁大條萵筍，食唔食得晒㗎？我諗我整出嚟咧，大概至低限度咧就批咗佢一半去。嗱，
咁咧，呢啲咁嘅菜式咧，其實咁嘅手法咧喺邊度學翻嚟嘅咧？梗係順德人啦，順德人有所謂嘅即係手工菜啊！喂，佢啊嗰個番薯葉啊，大家都知啦，佢最出名係炒哇呢個好實啊，棘住咁咧。佢炒嗰個番薯葉咧，哇！大佬，佢連嗰啲梗咧都幫你搣晒啲根去，食落去咧就唔係我哋而家咧炒番薯葉咧，求其炒咧係食到嗰啲，即係食到嗰啲嗰啲根咧就好硬嘅，佢係好軟熟、好腍嘅、好滑嘅。其實番薯葉如果你整走佢啲根咧係好滑嘅。咁當然第一就係你要有時間啦，因為咧。同番薯葉搣根咧，我話俾你聽，搣到你發猛疹啊！咁啊，將來如果我有時間又有興致嘅話，再同大家分享點樣去同啲番薯葉搣根啦。我上一次其實我炒過一次番薯葉嘅，同大家睇嘅。咁咧，我搣到一半，我已經唔搣啦，我都發猛疹啊！真係唔係講笑。嗱，咁啊〜最主要個頭嗰部分咧，嗰啲根咧比較多啦。咁我呢邊咧，其實我而家煲緊湯嘅，所以我有時間咁做其他嘢，咁可以咧就唔嘥嗰個時間啦。OK， 嗱，批完未啊？梗係未啦，睇下幾多白根。嗰啲咧就會影響個口感嘅，因為其實萵筍之所以好食咧，就係因為佢滑捋捋嘅感覺。第一口咬脆嘅喎，跟住係咁嚼咧，大家會發覺好滑嘅噃。嗱，而家咧我就開始幫佢刨根啦。咁咧就盡量咧將佢嗰啲根咧就刨走晒。咁咧唔見晒嗰啲白色或者盡可能少咧，就 OK 啦。咁你話我唔買2大條萵筍翻嚟邊夠食啊，大佬？我屋企4個人，再加埋今日我係送外賣嘅，咁我妹2公婆，喂大佬，好少嘢㗎咋？買翻嚟咧有3斤，切剩咧1斤到啦，我估計1斤多啲啦。嗱，咁咧我哋刨嘅時候咧，其實係有手感嘅 ，OK？ 佢阻力細嘅話咧，即係嗱，而家我剩翻呢啲。係咪比先頭又少咗好多根啊？嗱，呢啲節位咧，佢個合位嚟嘅，即係嗰啲葉嗰啲根部嚟嘅。咁咧就 OK 啦。嗱，呢度咧個尾咧留多少少，即係個尾留多少少呢個根咧都唔怕嘅。咁先頭咁大嘅一碌，整成咁細嘅一碌，呢啲真係手工菜嚟嘅。咁我又。大家唔介意可以再睇我點整啦，由頭睇翻咁咧就如果大家介意嘅話，就可以 skip 咗佢啦。我都係嗰句即係我拍片咧，我盡量呈現所有細節。我可能2條，而家咁樣我批2條萵筍咧，可能2條咧都爭少少嘅，有啲細節位即係你唔能夠因為自己嘅喜好而去剝奪人哋想睇嘅權利但係你有選擇可以跳住嚟睇嘅權利 ，OK？ 所以希望大家互相尊重啦。其實我拍片嘅 style 咧，有啲似咧就係現場直播，咁同埋咧我本身咧我都講過好多次，我係想將嗰啲即係烹飪中心上課嘅過程咧，就俾大家。即係可以喺網上免費睇咁記一樣嘢就唔使俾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可以係有個選擇權跳住嚟睇啦，係咪啊？咁唔係咁好，唔係幾好咩？係咪啊？好啦，咁大家可能會問：喂，Leo，你日日都咁樣拍片，你會唔會辛苦個頭啊？我唔辛苦，講真，我本來就已經係要即係。本來就已經要煮飯㗎啦，咁只不過就話第一啦，我越洋嘅親友就想睇下我點煮咁另外咧就係話咁既然都俾得人睇，俾得我朋友睇啦，咪俾埋大家睇咯咁如果大家唔嫌棄我嘅
支持我嘅，幫我睇晒啲廣告就得噶啦。咁咧我就有錢收嘅，啊！咁啊，大家幫支持下，睇晒佢咁就 OK 啦。咁啊唔使介意嘅，啊雖然你冇俾錢，但係你有份幫手睇廣告嚇，咁都係一種支持嘅形式。嗱，咁啊嗰啲梗咧，即係嗰啲葉根咧就好鬼硬嘅，啊咁啊大家要用力少少啦，遇到嗰啲位就嗱，大家睇到咧個砧板嗰啲纖維啊，留意下。所以點解我話咧一定要係將佢咧係刨得佢好乾淨，就係咁解啦。因為嗰啲係好韌嘅，你一嚼落去起渣嘅。但係如果經過我咁樣處理嘅萵筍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剩翻低落嚟嘅咧就係滑，同埋咧係好容易咬斷嘅，冇渣嘅。咁咧就為之你處理個萵筍咧就處理得好啦。嗱，咁我而家咧不斷咁重複刨一個位咧，我就要感受下佢嗰個手感啊。咁我就確認咧到底佢嗰啲即係嗰啲根咧嚇會唔會剩翻低啦 ？OK。好，搞掂，食碗麵。哇！你睇下，滿載而歸啊個垃圾袋，因為全部都係嗰啲萵筍嘅多餘嘅部分嚟嘅。好啦，嗱，依個時候咧，嗱，跟住然之後，我就開始切萵筍咯喎，大家睇下我點切啦。咁啊，切萵筍好簡單嘅啫，大概咧每一段1寸到。咁我擺埋先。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切咗段之後咧，大概咧就每一邊咧就切呢個係2分到啦，2分嘅厚度。嗱，先係切一邊，跟住然之後切平咗之後反轉佢，咁佢浸住咧就會切得好方便噶啦。OK， 嗱。刨皮好麻煩啊，切呢度就好簡單啊。嗱，咁我盡量，我而家要側住身嚟同大家分享噶嚇，盡量咧就俾大家睇到我切嘢嗰個細節。嗱，啲嘢周圍跌嚇，冇辦法啦，港產嘅地方就係咁窄。揀翻嗰啲。好，哇！聞到嗰啲萵筍嗰種香味啊，正！嗱，係咪好簡單啊？如果你學識咗炒咧呢個萵筍嘅話咧，我話俾你聽，你愛到佢不得了。因為點解咧？又香炒出嚟，跟住然之後口感又嫩滑。嗱，咁啊，切完啦喎，幾米水？好，等等啊！我俾我朋友笑啊！佢同我整緊個1週年嘅封面，就係攞咗呢句嚟整。等陣啊！好啦，嗱，咁咧時間剛剛好，呢個全部軟晒啦，我哋就開啦喎。跟住倒落去盆水洗一洗，沖一沖洗佢先。嗱，我呢啲係咪一氣呵成啊？做幾樣餸？
如果我逐樣逐樣同你介紹咧，你會覺得好慢嘅。但係如果我全部 combine 埋一齊做咧，就嗰啲時間係可以好多空位攝嘅。OK， 好嗱，咁我喺即係切之前咧摸一摸佢咧，因為要好利啊，咁我就唔會破壞到佢嗰個組織啊，咁就可以保持嗰個魚塊咧就比較實淨啊，組織比較連貫啊。哎呀，好嗱，跟住我洗一洗佢，大水沖一沖佢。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咧就哇一熱到2個鐘都黑晒，唉冇辦法啦，拎開佢，太熱啦，擺喺上邊啦，唉，如果唔係佢永遠都係黑嘅，燒得耐我都驚住咩啊？嗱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準備嚇切呢個開呢個斑片啦。嗱，呢個斑片咧就好薄嘅，咁我點處理咧？又係啦，片記唔記得個片啊？用個手指公發力嘅，揸嘅時候咁樣揸。OK， 嗱，咁樣片咧就可以咧增加嗰個魚塊嘅接觸面啊！佢嗰嗱點解我會用斑塊咧？因為斑塊咧本身嗰啲皮咧比較韌嘅嗱，咁樣咧我就可以令到咧嗰啲斑塊咧咁樣片嘅話咧，就會令到佢嗰個接觸面增加，同時間咧個面積咧就亦都會即係個兩邊嘅面積都會增加，咁咧炒出嚟咧就會好好睇㗎啦。呢個呢個斑塊咧，大家就唔好諗住咧要處理得好，即係好麻煩啊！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呢個斑塊都唔算貴啊，55蚊。咁如果佢呢度5塊嘅話，即係3條魚。如果3條魚嚟講，我買去冰鮮台買嘅話咧，其實佢都要差唔多4蚊一兩啊！咁呢個斤幾嚟講咧，就60-70蚊㗎啦。好嗱，呢個時候咧鐘響啦。嗱，睇下我咧一拎開咗佢，佢即刻咩啦即刻變翻正常啦。好，唔係呢個鐘響，係呢個鐘響。嗱，呢個又轉翻正常啦。所以液晶睇下呢個特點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另外一 shot 咧就要介紹嗰個浸雞啊，藥膳浸雞啊。好，我先呢度到呢度為止，等間我醃嘅時候我再開機啊。好啦，大家咁我又搞完嗰嘢浸雞啊，咁而家計緊時，另外而家咧我就做另外一樣嘢啦，咁就係醃呢個呢個石斑塊啊！嗱，大家見到嘅，相對嚟講兩個係咪唔成比例啊？呢個少啲，呢個多啲。咁通常都係咁樣嘅。大家唔好介意啊！嗱，如果大家認為嗰個比例唔啱，你想食多啲肉嘅話咧，買多一 pat 啦，咁變咗唔係50蚊嘅咯喎，係變咗110蚊嘅咯喎。如果你唔想食咁多嘅，減少一半啦。OK？但係我係食菜食好多嘅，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好啦，嗱咁咧呢個醃魚咧，因為呢度咧其實好少㗎咋呢度大概1磅到，咁所以咧我落少少鹽輕輕揦佢，等佢有味啊。大概咧呢度都係半茶匙到嘅鹽啊。跟住然之後咧胡椒碎啊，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我就會落少少雞粉。我雞粉咧唔係因為我食慣咗，因為我落雞粉嘅原因咧係因為咧佢可以辟腥，少少得㗎啦，1/3茶匙到。
因為你始終都係大家睇到啦，先頭我係急凍開封㗎，係咪？冇其他處理過嚇，唔同冰鮮啊！好啦，呢個時候咧得未啊？得啦，夠㗎啦！記住啊，海鮮唔可以重醃㗎，跟住放1茶匙嘅生粉啦，跟住然之後放呢個麻油啦。嗱，咁就夠㗎啦，啊，咁就 OK 㗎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放少少水落去啊，輕輕得㗎啦。主要個放水嘅作用咧，就等佢可以即係撈得起嘅啫，啊就唔係因為咧佢要吸水啊。嗱，跟住然之後我哋咧就攞手啦，揸炒，不過咧就唔好咁大力啊，揸個嘢啊。咁啊，大家都知道㗎啦，揸同炒咧係可以令到佢咧係有不斷咁翻動咧，有一個運動咧，就可以令到佢咧就吸嗰啲調味料咧就吸得更加靚啊！其實呢度都唔少㗎啦，呢度都嗱，咁咧佢好快咧，因為我俾咗好少水啫，好快咧佢就撈乾咗啦。咁咧記住啊，始終嚟講佢都係啲肉咧都比較嫩嘅，所以咧唔好咁大力㗎嚇。好啦，嗱而家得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封油咯喎。嗱，哇！呢個斑塊又係撈得靚啊！陣間煎起上身咧，走油嘅時候都會好靚。記住啊，帶飯炒嘢、蒸嘢都係，你醃得靚咧，已經係贏咗一半㗎啦，已經。好，嗱，咁就係咁多啦。咁呢度咧，我先頭都講過啦，佐料好簡單，薑、葱、蒜、蒜蓉嚇、薑片、葱到係咁多。陣間要炒落鑊炒嘅時候要處理，我再開機啊。好啦，嗱，而家咧就水滾啦。咁我呢個水我嚟做乜咧？就係同佢飛水啊，同呢個萵筍係飛水啊。咁嗱喺飛水之前咧，咁我哋咧就要係一樣啦，照舊啦，係咪啊？記唔記得啊？落鹽糖味啊，同佢上味啦。主要個原因就係除咗上味之外，就要令到佢咧就更加青綠啦，嚇。咁啊，糖同埋雞粉咧就可以係令到佢更加青綠，同保持個青綠嘅，嚇。唉，我都唔記得有冇落糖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落油啦，少少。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去啦。嗱，咁咧，大家要記住，好多時候咧，灼菜咧，即係灼呢個蔬菜咧，記住啊，一轉色其實就 OK 噶啦。咁但係咧，轉咗色之後，跟住落嚟嘅時間，我嘅長短咧，我哋就視乎唔同嘅食材啦，同埋咧最主要咧就係要睇下大家個需求嘅口感啦。到底想腍啲啊，想爽口啲啊，還是係其他嘅即係要求啦？然之後有嗰個長短嘅，咁本身咧呢個萵筍咧，其實我哋要食咧就要食佢嗰個滑啊。咁但係如果大家又想係脆口嘅話咧，就要兩樣嘢要兼顧啦。嗱，而家咧就脆口嘅，但係未滑嘅。咁所以咧，我而家繼續令到佢少滾，有少少滾咁就差唔多噶啦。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由落去到而家係咪即刻變到好脆綠啊？我炒西芹都係咁樣㗎 ，OK？啊，我都唔知道對唔對到焦添，因為咧全部都係黑色嘢啊！嗱，咁啊稍為耐心少少啦。嗱，咁啊喺錄嘅過程當中咧，大家要留意啊，佢有陣時候咧黐咗啲發泡膠，即係通常嗰啲菜咧。好多時候都會黐到發泡膠嘅。嗱，而家開始有少滾啦，咁我哋再係再烚烚佢啦。嗱，咁啊大家如果即係唔係好似我呢啲咁嘅歐師傅嚇嘅話咧，大家咧可以睇住而家嗰個時間碼嘅，咁啊睇住個時間碼就知道大概要幾長啦。我啊真係有陣時候講唔出嗰個時間嘅。咁通常老一派都係咁噶啦，嚇。
即係試個溫度咧就唔使用探熱針啊，即係計時間咧就係靠心算，靠感覺。嗱咁咧而家咧就開始慢慢咧就開始有少少小滾啦。咁咧其實就差唔多噶啦。咁如果想爽啲嘅話咧，呢又有少少滑嘅話咧，呢個時候就可以收，即係可以撈起佢噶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閂細火啦。點解唔熄晒個火咧？因為咧，如果我哋大家咧係持續要去煮餸啊，我今日已經係第3個餸啦，呢個嚇。咁咧我哋就要係就要咧閂細火，保持嗰個爐頭嘅溫度啊。嗱呢個時候嗱，我俾大家睇下。咁咧，我係即刻馬上咧係同佢係過冷河嘅。點解咧？炒菜咧過冷河呢個階段咧，就俾佢咧就唔好俾佢嗰個自熱啦，令到咧佢係會係即係腍啊，明唔明啊？咁所以咧一定要同佢降溫先，唔係一定要降到冰點，唔一定要降到呢個室溫啊。但係起碼咧就令到佢嗰個自熱咧就唔好搞到佢咧就最後尾炒出嚟係腍啤啤嘅。OK。好啦，嗱呢個時候我哋又開始燒鑊咯喎，配口訣咯喎。嗱咁啊，有啲人咧就即係因為各種嘅原因啦，就唔希望話即係太過大嘅煙啦。配口訣係一定要嘅，但係係唔係好似我咁大，次次都咁大煙，次次都咁玩火咧？其實就唔係嘅。最緊要係一定要見煙啊！咁啊見少少煙咧，咁就可以落油噶啦。嗱，而家就夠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油做乜嘢咧？就係要煎嗰個咩啦？唔係喎，sorry 啊！今日因為有個咩啊？有個葱油啊，我整咗個葱油先。嗱，唔好介意啊，阻咗大家時間。嗱，我呢個咧就簡單開嘅雞嘅葱油啊，粵式嘅，呢個係最簡單噶啦。嗱，咁咧就燒鑊啦。燒到佢咧夠上下溫度啦，我閂細火先，跟然之後將啲熟油咧就潑落去。好，嗱呢個我就唔理佢啦，擺埋一二邊先。咁呢個咧我繼續燒啦。嗱煮餸我哋就係咁樣噶啦，即係要我哋咧就要間住嚟做啊！咁啊嗱，葱油呢度咧，即係我講順便嚟嗰度講啦，即係多油少油咧，其實唔係個重點，重點係要我哋要撈得起啊！嗰啲葱，咁咧嗰啲葱撈得起嘅話咧，我哋就放幾多油落去都冇乜所謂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點解我仲要燒鑊啊？因為我要同呢個斑片係走油。嗱，大家睇唔睇到？我係好乾身啊，撈到咁咧就可以係即係令到咧我哋走油嘅時候咧，炒嘅時候會更加靚啊！嗱，咁咧呢個時候唔好喐佢。不過咧，我而家喐佢咧係因為我要佢有啲重疊咗嘅咧，我就分翻開佢咁解嘅啫，即係鋪平佢啊！好，嗱。燒鑊有呢個好處，睇唔睇到啊？即刻佢已經離咗鑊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有翻轉佢啦。如果唔係另外一邊咧，就會燶嘅。咦，個效果唔錯喎。雖然係 cheap 其實都唔 cheap。雖然係超級市場嘅急凍貨啊，但係睇嚟個效果唔錯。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大家咧要小心啊！咁就大概咧去到90%熟好啦。如果炒得太熟嘅話，等間咧一埋同嗰啲萵筍咧一埋一齊咧，佢就會係散嘅。魚肉咧就有呢個咁嘅，即係魚片啊，有呢個咁嘅弊處啊。
所以大家要留心嗰啲魚肉到底有幾多成熟啊！好嗱，而家咧去到9成熟就差唔多啦。嗱，咁我而家咧我就撥我唔知個鏡頭睇唔睇到啊，唔好意思啊。咁咧我就盡量留翻啲油去用啦。咁大家見到我冇閂火嘅，係啊，因為保持嗰個爐頭嘅溫度啊嘛。咁啊炒菜可以快啲啊！嗱，咁俾大家睇下，而家走完油嘅係咁嘅樣嘅。嗱，而家個鑊裏邊咧就仲有2茶匙油到，咁我俾多少少落去啦。嗱，呢個時候咧，我趁住佢燒鑊咧，我就掟啲薑片落去。又係啊，老人家應該先頭咧同嗰啲萵筍飛水嘅時候我就要落嘅，但係唔記得咗，唔緊要，有得補救嘅。咁啊，先爆一爆嗰啲薑片啊，等啲薑片出一出味。咁啊，呢個係要等一等啊 ，OK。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個蒜蓉掟埋落去啦，稍為爆一爆個蒜蓉啦。咁啊，等嗰啲蒜蓉咧差唔多有啲金黃色啦，啊，咁我哋就掟呢個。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讚酒啦。因為咧嗰啲萵筍咧係好重臭青味嘅，咁樣讚一讚酒咧，嗰啲萵筍咧就會好香噶啦，就冇咗嗰種臭青味啊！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調味啦。咁啊，呢度有成斤啊，所以咧呢個係落1茶匙嘅鹽啦。1茶匙嘅糖啦，跟住然之後輕輕少少嘅雞粉啦，少少得噶啦。咁啊，多落與唔落啊，悉隨尊便啊。跟住然之後快炒，哇！已經出咗，單就係咁樣清炒萵筍啊，蒜蓉炒萵筍已經好香噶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將嗰啲魚肉咧掟翻晒落去。嗱，呢個時候咧，炒兩炒就得噶啦，唔使好炒好耐㗎，唔使驚嗰啲魚肉唔熟啊。如果我哋咧夾硬去炒得佢好耐咧，變咗咧就會乜嘢咧？嗰啲魚肉會散嘅。好，跟住然之後掟晒啲葱落去。咁啊，炒出葱香得㗎啦，嗰啲葱咧就唔使係一定要炒熟嘅。好啦，嗱呢啲葱香出嚟啦，跟住最後尾一個步驟啊，係乜嘢咧？梗係我最中意嘅畫龍點睛啦，豉油喺個邊邊拉一拉。好嗱，咁啊稍為呢個咁樣。炒一炒佢，咁就 OK 啦，完成啦！一個好味嘅萵筍炒斑片，咁就完成啦。熄咗個抽氣扇先，唔好嘈住大家啊！好啊，咁我擺好晒所有嘢咧，我先至同大家去做一個總結啊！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冇乜出水嘅，係啊，本身萵筍本身就已經唔係好出水噶啦，再加上我嘅即係炒法啦，咁變咗咧嗰個萵筍咧就炒得好乾身嘅。等我一陣啊，我攞筷子先，因為而家啲斑片咧好矜貴啊，一撩佢就會散啊。
嗱，你睇下，我都唔敢點喐佢啊，因為真係實在太矜貴啦。好啦，嗱，搞掂啦。嗱，咁啊，大家睇下個賣相 O 唔 OK 先嚇？咁咧，其實咧呢個餸咧就非常非常之簡單嘅，咁亦都係咧我哋喺超級市場可以買到嘅原材料啊。咁就本來咧呢啲 fish fillet 啦，即係with skin 嘅即係帶皮嘅呢個石斑啊 grouper，咁咧喺外國都好容易買到嘅。萵筍大家買唔到係咪？唔緊要，轉做咩啊？西芹咯，係咪啊？一樣得。咁所以咧嗱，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咧我哋買餸唔需要話堅持一定要去邊度買，其實全世界各地咧都總有種食材咧就符合大家嘅要求嘅。咁喺外國大家喺美國啊、美加、英國嗰啲咧、歐洲、澳洲咧就冇萵筍呢回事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超級市場買一啲帶皮嘅 fish fillet， 尤其是我建議係用 grouper 即係呢個石斑。咁咧佢本身咧嗰啲肉咧就相對實一啲嘅，一疏疏嘅，咁就冇咁容易炒爛嘅。咁啊急凍就得噶啦。咁啊嗱，先頭都見到一 pat 5條啊，咁啊嗰度大概都係1磅度啦。咁咧就配大概係磅半，即係買翻嚟嘅時候咧就可能係磅半西芹啊，或者係磅半嘅呢個係萵筍啊。咁啊，因為萵筍同西芹我哋都要切噶嘛，萵筍更加自然啦，就剩翻可能磅半買翻嚟咧，剩翻最後尾可能得翻半磅嘅。咁所以咧先頭見到大家見到我咧係好誇張啊，2碌大嘅嗰度成3斤幾嚟嘅，最後尾炒成一碟咁多。喂，平時我炒一斤菜都係咁多嘅啫嘛。OK 咁所以咧即係大家要就住啲食材啦。咁如果你轉做西芹嘅話咧，其實半棵西芹咧就配呢個半棵即係大棵嗰啲咧，半棵嘅西芹咧就配呢個石斑塊咧就剛剛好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大家唔使驚啊。如果遲收工嗰啲去超級市場，超級市場通常都10點鐘、11點鐘先閂門噶嘛，有得買喺外國一樣有得買，係咪啊？喂，佢仲要係唔一定係要石斑扒嘅喎，石斑柳嘅喎，佢話可以青衣柳啊，可以鱈魚柳啦，係咪啊？比目魚柳啦，係咪啊？都得，一樣得嘅。不過咧我建議大家用石斑柳嘅原因咧，就因為本身石斑咧嗰層皮咧就好韌下嘅，就算 even 佢咁 young 啊，呢啲啊咁年輕嘅咧，佢嗰層皮咧大家都見到嘅，佢啲肉散晒咧，嗰層皮都仲黐住嘅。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用石斑片，就咁解啦。OK， 好啦，第二個重點咧就係我哋切石斑，佢嗰啲即係呢啲係咁細條嘅石斑咧，我哋好難即係咁薄啊，我哋好難切得佢樣靚，又唔想佢咁快爛咧。有咩方法咧？就用斜刀切片嘅方式。片咧一樣係片到咁厚，不過因為片咧有2個好處。第一個咧，佢個面積會增加咗，即係睇落去好似大塊咗。第二咧就係可以令到佢嗰個連結咧就拉長咗，咁咧就冇咁容易爛嘅。OK， 得唔得？好啦，撈嘅時候記住大份海鮮輕醃好啦，鹽、胡椒、生粉、麻油4樣嘢夠啦，唔使多噶。OK， 得唔得？咁啊炒嗰度咧最緊要萵筍控制佢嗰個生熟程度同埋軟硬程度，同埋佢有幾滑咧，就喺飛水嘅時候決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咧口痕嘅話咧，嗱，我而家食一塊俾大家睇下，到底我先頭整完之後係咩結果啊？爽啊，好爽啊！如果大家想再淋一啲就大概俾到佢去大滾啦，我講佢大滾啦，唔知係20秒定30秒啦。OK， 就俾佢大滾滾一滾，咁咧就保證嗰嘢萵筍咧就好腍好滑噶啦，得唔得？咁咧如果係西芹嘅話咧，咁啊大家就睇翻我啲西芹片啦。通常一轉色咧冇幾耐我就即刻撈起啊，因為再耐佢唔單止係腍嘅問題，仲有係變色啊，變到乳啞色嘅問題。OK。咁啊炒好簡單啦，薑蒜起鑊，爆一爆佢，跟住之後倒晒嗰啲萵筍或者西芹落去炒，跟住調味。記住調味嗰度咧一定要係落斑片之前調味啊！知唔知點解啊？大家舊嘅應該知噶啦，因為咧本身啲斑片有味噶嘛，你再落鹽落去咪鹹死。同埋咧肉咧吸味咧係快過
呢個係快過呢個咩嘅？快過呢個蔬菜嘅。咁所以點解大份蔬菜同肉一齊炒咧？我哋一定係調完味先落肉。記住啊！如果唔係到期時啲肉咧就鹹死，但係啲菜就冇味。OK 得唔得？嗱，基本上就咁多啦。呢個超級市場之嘢啊，超級市場可以買到嘅嘢，大家試下。喺外國買唔到萵筍，買西芹嚟試下，好好食，真係好好食。我而家咧，雖然佢唔鹹啫喎，即係我而家落輕咗味啊嘛，佢唔鹹啫喎，但係好好味，餸飯都係一流嘅。OK，好冇？多謝大家收看啊，拜拜。